呢個啦，至尊燒鵝髀飯50蚊一盒，至尊燒鵝飯28蚊盒。咁但係咧又真好食嘅喎，即使係斬料呢啲咧，脆皮燒肉飯冇嗰啲浮沫喺度喎，真係好。飲到嗰啲湯咧好驚，呢啲完全唔需要有太大嘅負擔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啊！又係晨早嘅一日啦，而家係朝頭早啱啱過咗8點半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係廣九大馬路。咁今集影片係咁嘅，咁同之前我一個人拍攝影片一樣啦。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，都好耐未做過，儲埋好多。今集咧，我應該會去滿足3位觀眾嘅願望嘅。咁同以往一樣啦，我都係未食早餐，順便都食埋早餐。我今日會去幾個地方嘅。第一個咧，而家我去緊站塘路，觀眾咧寫埋地址出嚟㗎啦，就站塘路94號，好似係啊。先去嗰度揾佢曾經住過地方，咁然之後我會再過翻去越秀南路，行埋成條越秀南路。喺越秀南路咧就有一間好老字號嘅餐廳，食牛三星湯嘅。咁喺嗰度食完早餐之後咧，行完越秀南之後再翻去文明路嘅。呢個就係我今日嘅計劃啦。地理位置先咧，一直往前行就可以去得到越秀南路。咁當然啦，站塘路都喺嗰邊嘅。喺前邊有車轉入去嗰個位置咧，就係上去東蠔涌嘅入口嚟嘅。咁喺前邊應該係往右轉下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仲可以過得到去江灣酒店嘅，兜兜轉轉嗰種啦嚇。咁咧呢度咧以前係屬於東山區嘅。而家當然合併咗啦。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呢個屯一大廣場地鐵站，即是以前的越秀南客運站嗰個位置啊。我都曾經喺嗰度坐過巴士去澳門，當時係好平，不過都係好耐之前嘅事情啦。入口咧上內環路係好繁忙㗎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因為佢條路又窄啦，又彎彎曲曲啦。東蠔涌兜兜轉轉就可以去到內環路。如果唔塞車嘅咧，係幾方便嘅。同埋與此同時喺呢度咧，仲會有好多河涌啦，譬如好似面前呢一條河涌咧，都正常嘅啦。其實而家都乾淨咗好多嘅。既然咁無聊，又同大家科普下啲地名啦。白雲路點解叫白雲路咧？咁其實原因就係因為白雲樓嘅啫。咁站塘路點解叫站塘路咧？我又上網查咗資料啦。原來咧以前佢係一個園林嚟嘅，係一個好大嘅祠堂。咁我哋廣州人咧，如果用地名咁計啊，大多數啦，我唔敢講全部。有個祠堂嘅堂字咧，都會降低音讀堂嘅，響啊嘛，響聲啊嘛。通常人名地名咧後邊嗰個字咧，都會用響聲啊，或者變音咁嚟做嘅。所以站塘路從字面得知就係以前佢係有一個好大嘅祠堂，亦都係一個私家嘅園林嚟嘅。咁因為咧佢近東湖啊，好近珠江邊嘅啫嘛，引啲水入去咧，引啲河水入去係好方便嘅。話說要求我拍攝越秀南嗰位觀眾咧，佢就講過嘅，想睇下萬年酒樓。我之前都嚟過食過一次，幾好嘅，佢啲燒鵝真係幾好食嘅。呢個係事實嚟。喺市中心嚟講咧，佢嘅出品都算唔錯㗎啦。因為尤其依家好多餐廳咧，佢哋都不能夠明火，因為環保嘅原因咧，佢哋能夠保持到咁嘅水準咧，係好難得嘅。我而家咧先去咗站塘路先揾咗第一位觀眾嘅要求，我等陣再翻過嚟呢邊，因為要去前邊嗰度食早餐㗎嘛。喺前邊過去就得㗎啦。我今朝都蠢咗啊！我今朝咧係坐巴士過嚟546，去到星之光電器城。我即係啲路咧都係嗰幾條路記得清楚嘅啫嘛。呢邊好似差唔多係咁上下啊。嗰度嚟先發現，佢好似遠咗啲喎。其實最正確嘅辦法過嚟咧係坐地鐵咧，就喺前邊。
佢前邊啊紅色一嚿嘢嗰度咧，其實嗰度就係地鐵站嚟㗎。咁以前咧都講緊係起碼都20幾30年之前啊，呢個附近咧係巴士公司有好多地方喺呢度嘅辦公場所啊，各種嘅。咁時至今日都仲係有嘅。嗰度前面紅色嗰嚿嘢咧，佢係會不定期咁樣展出一啲舊嘅巴士嘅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就唔涉獵啦嚇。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呢度係有個地鐵站出入口嘅，冇錯，就喺呢度啦。咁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都仲見到嗰幾部巴士啊。可能因為農曆新年嘅原因咧，佢呢個變成呢個廣州公交集團國潮國貨新春市集。咁因為而家即係仲未過農曆新年啊嘛，咁佢哋仲有啲花啊擺住喺度咯。可能到中午9點鐘咁，佢就會開放㗎啦。後邊都仲有一部巴士嘅。咁各位觀眾咧，如果對以前嘅巴士好感興趣嘅咧，就唔使專程走到上去越秀山睇咯。有啲巴士可能都仲係服役中㗎，呢一部應該唔係。就喺呢度轉過去嘅。咁呢條路咧其實就唔係好長嘅啫。觀眾話要揾94號，我冇印象有冇曾經幫佢揾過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對面咧就已經係3號咯。希望能夠順利揾得到啦嚇。都好似揾過，不過唔重要啦。但係我覺得當時揾過嘅時候，好似揾唔到嘅。行咗再講。如我先頭所講啦，站塘路咧並唔係一條好長嘅路，亦都路面係好窄嘅。呢度肯定係唔係傳統意義上嘅旅遊區嚟㗎啦。嚟到呢度附近嘅遊客，大多數應該集中晒喺東山口嗰邊啦。東湖可能有啲，但肯定不多。兩邊咧都係一啲住宅樓啦，即係大概類似以前可能係房改房咁上下嘅屋啦。80、90年代落成嘅，咁有部分咧係有加裝電梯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咧。我記得上次有幫觀眾揾過啦，8號至20號就喺呢度入去嘅。咁再行前少少，盡頭就已經係應該8期2馬路吧嚇。我哋去睇下先，咁希望能夠揾到啦。咁而家咧廣州啊好多呢啲麵包店㗎，咁佢哋做啲比較精品嘅麵包嘅，咁賣下咖啡啊，10零蚊一份早餐咁咯。咁快咧，我哋已經揾到49號，呢度啲門牌號碼咧好密啊！嗱，呢度51號。咁如果係觀眾話要揾呢個地址都仲係有嘅話咧，咁應該係會喺對面㗎嚇。越嚟越近萬福路，我而家更正翻應該係萬福路先啱啊嚇。越嚟越近萬福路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好多賣呢啲帽啊圍巾嘅鋪頭啦。對面係74號，咦？咁有可能揾得到㗎噃。我先頭估計係錯嘅，原來咧係近翻越秀南呢邊嘅。嗱，我已經到92號啦，應該再行前少少就係94嘅啦，行前啲先。嚟到92號呢度啦，正前方92號啦，咁我又見唔到94號喎，真係咁奇怪嘅咧。咁我估嘅就會唔會喺呢度入去咧？呢個華匯大廈呢度咧？如果按咁推斷，應該就係嘅。呢還是係行入裏邊應該唔啱嘅，但係我確實真係睇唔到門牌。呢還是已經拆咗咧，因為通常咧
嗰啲牌門牌號碼咧，佢都係會攞翻，有可能會用翻萬福路呢邊嘅路名嘅地址嘅。咁啊，我相信嚟到呢度觀眾應該都收貨啦吧嚇。嗱，你面前呢棟樓應該就係佢以前住過嘅附近啦。而家變咗賣圍巾啦、賣帽啦。咁啊，站堂路咧就單行線嘅，兩邊係停滿車。咁繼續往後邊行咧，就會去翻到越秀南咯。咁仲有交通集團啊、政府部門啊、執法機關啊各種啦。咁呢度啲住宅樓都係9層樓高啊，裏邊咁亦都唔排除咧入到去裏邊嗰個鐵閘係94嘅，我冇辦法證實，因為咧阿姨喺度及住我嚇，我肯定入唔得到去嘅。咁我更有理由相信係入到去裏邊嘅，咁啊只能係嚟到呢度啦，只可以同觀眾講咧就係呢一棟樓有加裝電梯，後邊嗰棟我睇唔到，咁究竟佢哋會唔會係連排同一個門牌號碼咧？不得而知，因為呢一棟樓成棟都係92號嘅，咁至於再往後行咧就肯定唔係㗎啦，因為嗰邊係已經係8字頭啊80幾號啊，甚至乎70幾號咁咯。咁我相信呢位觀眾應該滿意我俾到佢嘅答案啦。通常咧，我幫觀眾揾佢哋住過地方都係有好多地方，即使我可能即係除非我條路名都揾唔到啦，譬如冇西瓜路咁咯，係嘛？西瓜路唔使應承觀眾啦。大概知道有站堂路我都會去到可能揾到，淨係好似而家咁揾到92號啫喎。咁相信觀眾都係收貨，因為佢以前可能曾經喺呢度居住過啊，見過附近嘅屋噶嘛，咁咯。咁好啦，嗱而家咧我就先翻去啱先萬年酒家嗰度開始拍攝，咁然之後或者去咗食嘢先啦，到時再講啦嚇。我或者去食嘢先。快咧，我哋又翻嚟萬年酒樓啦。咁佢都話都30年歷史啦，始創於1989年。咁佢係有飯盒賣嘅，喺舊時間咧喺呢個位置就有飯盒賣嘅。咁但係當然都唔平㗎嚇。嗱，睇下價格啦。外賣時間10點半開始供應㗎啦。咁有豉油雞飯啦，有排骨飯啦。有鵝掌翼飯啦，最貴咧就係呢個啦。我未見過有飯盒賣到咁貴嘅喺廣州。呢個啦，至尊燒鵝髀飯50蚊一盒，至尊燒鵝飯28蚊盒。咁但係咧又真係好食嘅喎，即使係斬料呢啲咧，脆皮燒肉飯最平嘅啦，已經係都需要20蚊一盒嘅。咁好多人咧都係嚟到呢度斬料燒鵝嘅，至尊燒鵝喎係真係幾好食嘅。咁我都食過一次，但係就邪惡咗啲咯嚇，嗰啲肥膏都不少啊嚇。但係咧就真好食嘅。咁如果大家對燒鵝係好有興趣、好有執念嘅咧，咁我覺得係真係可以翻嚟一試嘅。咁咧就喺前面地鐵站落車，行過嚟大概5分鐘咁啊到得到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行翻越秀南路，越秀南路有越秀南，有越秀中，亦都會有越秀北嘅。咁呢條路咧亦都唔係好闊㗎，我偶爾會開車經過呢度咯，都覺得係會經常塞車啦。同埋咧成日講一個笑話，就係話我講未合併之前啊嚇，越秀南咧有好大部分咧係喺東山區嘅嚇，咁有少部分應該都唔算少部分，應該好大部分都係東山區嘅。咁因為以前即使去到越秀北嗰邊咧，都係仲算東山區㗎嘛。亦都會有一個白雲路呢個地方嘅，白雲路咧就唔係喺白雲區嘅。咁類似咁嘅笑話啊、冷知識咧，都仲有好多好多，呢度就不一一細數嘅。咁大家再睇下面前啲樹木，越秀南路咧，亦都係其中一條咧。如果喜歡睇
睇樹木古樹嘅咧有好多，呢度已經算少㗎啦。越秀南呢邊，去到越秀北路最多，隨隨便便咧都係好似面前啲咁好多氣根嘅。呢度又有個旅行社喎嚇，睇下旅遊價格，不過佢哋寫到啲字好細。睇下呢個話去阿聯酋15499，又或者21499，呢個應該係最貴嘅。貴唔貴都會講歐洲貴唔貴，去歐洲要35,000蚊。冰島啊，哇！冰島要使到35,000蚊。咁啊，仲有呢個最誇張，呢個我唔係我睇到嗰度嚟，我以為去韓國要7萬幾冇理由咧。咁日本咧，日本平啲，而家日本5000幾蚊都有交易㗎啦。咁因為疫情開放咗之後咧，旅遊業就復甦啦嚇，好多人咧都會外出國旅遊嘅旅行嘅。咁只可惜就係而家人民幣平嗰啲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諗會更為火爆啦嚇。我同老婆都想周圍出去行下，不過都係集中喺東南亞嘅啫。咁日本係有考慮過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廣州人啊，即係佢日本簽證咧簡化咗好多，只要係我哋廣州人咧係好容易簽得到落嚟嘅，揸住廣州戶口咁就身份證咁就 OK 嘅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去食早餐。南路係一條好有趣嘅路嚟嘅，咁喺越秀路嘅南邊啦嚇，咁啊當然係唔會有越秀路呢個名稱嘅。咁佢係一條 L 字形嘅路嚟嘅，咁嚟到而家呢個位咧就 L 嗰隻腳啦。咁如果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嘅咧，就可以理解為一條直路嘅，一路去到德政路嗰邊嘅，去到豪賢路，最尾仲會去到東風中路嗰個位置嘅咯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接壤港九大馬路嘅。咁港九大馬路又有咩睇咧？如果係旅遊推薦嘅話咧，喺嗰度咧仲會有以前嘅廣九火車站。我梗係未坐過啦，我咁後生。好多觀眾咧比較年長嘅咧，佢哋都話以前如果要去香港咧，其實喺嗰度開始坐火車嘅。咁同埋咧，先頭我哋喺呢度過去先頭冇影啦，因為太多嗰啲字啦。咁咧其實仲有省港大罷工嘅舊址啦紀念館博物館啊。咁同埋對面呢度喺我頻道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佢就開始修葺緊嘅。而家呢個黃色嘅建築物。就係以前嘅省總工會嘅舊址嚟嘅，咁時至今日都變成博物館㗎啦。咁係開放可以入去參觀嘅。咁當然我又唔係入去參觀啦嚇，我啲講飲飲食食嘅博物館好少行嘅。我咧繼續往前行，過咗呢個博物館之後，喺前邊就係我要去食嘢嘅地方啦。喺食嘢地方對面咧，仲有一個係廣州，我唔知算唔算係一個桑拿浴館嘅。係仲有嘅廣州，但不多咯。我啱先都講錯咗，我以為係省總工會，係全國總工會舊址先啦，喺我後邊。津西路嗰度咧，咪講南美樓嘅嗰段咧，咁啊見到會有好多落葉㗎。因為廣州咧係比較有趣嘅，佢哋外邊咧即係北方啦或者外省啦咁都係秋天先落葉。廣州咧係春天落葉嘅。喺呢個位置幾多樹木，去到如果有風一吹過嘅時候咧，咁嗰啲落葉咧、枯葉咧就會吹落嚟㗎啦。因為咧春天到啦嘛，嗰啲新嗰啲樹葉就要長出嚟，舊嗰啲咁咪吹咗落嚟咯嚇。咁我哋作為爸爸咧，教啲小朋友咧都係咁啊。廣州係好有趣嘅，到春天先至落葉，秋天都有，但不多咯。廢話少講啦，咁亦都差唔多到我要食嘢嘅地方。佢喺越秀南路嘅中段嘅，就喺前邊個工商銀行嗰度有2間餐廳。都係唔錯。咁如果講到話最知名嘅，當然就係我哋今日要去食嗰個，應該叫做
美味館係嘛？我唔係好記得啲名啦嚇。再往前少少咧，有間應該叫彩東定係彩點，就係食嗰啲雲吞麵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我講第二嗰間咧就未開門嚇。呢邊咧就係東蠔涌啦嘅其中一部分啦嚇。咁呢度係東蠔涌嘅下游嚟嘅，因為東蠔涌嗰啲水咧係一路從白雲山流落嚟㗎嘛。就係呢度啦，咁啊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參觀下嘅，不過冇以前咁精彩啊！以前開晒燈好靚嘅，依家就梗係去珠江新城睇燈啦，係咪先？再唔係去海珠廣場睇都好啊！終於嚟到呢度啦，我終於記得人哋個名啦，叫風味館嚇。咁啊佢主力係食乜嘢咧？食牛三星湯。喺廣州食牛三星湯有3個位置，其中一個就係呢一度係最為知名嘅。咁另外2個就一個就喺絲書路啦，一個就喺西華路啦。咁啊，佢咧係我認為啊嚇，喺咁多間裏邊咧係風味比較特別嘅。我哋入到去再講。哇！我嘅嘢食到咗啦，咁啊要咗，我唔敢要太多嘢食啦，都係要細份嘅。咁一個牛三星湯啊，冇要牛三星麵，咁啊仲有呢個牛腩汁嘅陳村粉。牛腩汁陳村粉嘅價格咧係9蚊，咁啊份量都唔少㗎嚇。咁我好耐之前咧曾經食過佢哋嘅豬腸粉，其實我係想食豬腸粉嘅，但係咧豬腸粉已經賣晒啦。咁各位觀眾如果係好想食豬腸粉嘅咧，咁就要早啲嚟啦，因為豬腸粉都幾好食嘅，佢哋試下個陳村粉先。係咁啦，嗱我講真啊，上一次嚟到嘅時候咧，好耐之前咧體驗不是太好嘅，當時亦都冇拍攝影片。點解咧？當時咧我食到嘅粉咧係用優粉嘅嚇，咁但係好明顯今日就唔係咯。爭好遠，爭好遠。咁啊撒埋少少芝麻粒喺上邊，幾好食。佢嘅芡汁係幾厚嘅。我咧就可以接受到再薄少少嘅芡汁，好似有啲水咁浸住嗰種咧，我都接受到嘅。係厚咧就比較容易掛上去咯，尤其陳村粉呢一樣嘢，佢比較容易打開，唔似豬腸粉咁嘅。味道調校得都幾好，因為始終裏邊冇牛腩嘅話，因為其實都係攞啲腩汁嚟淋落去嘅。冇牛腩嘅話咧，唔算太鹹咯。啲粉我試過啦，等一等先，因為呢個咧就要趁熱食嘅。三星咧係即係咩咧？即係牛嘅內臟，咁啊牛肺啊、牛雙連啊，各種都有嘅。最好食咧嘅牛三星咧，就係睇2個地方。第一個咧就係火候，即係淥到老晒咁就唔好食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個湯底，咁佢哋個湯底就唔算好濃味。咁你話完全冇嗰啲牛嘅腥味係啱你嘅嚇，因為咧唔中意食嘅就唔中意食，但係中意食嘅咧，其實對呢種味道咧係趨之若鶩嘅。咁如果淨係飲湯嘅話，呢個湯底係幾鹹㗎嗱。通常牛三星個湯底都係咁嘅。嗱喺火候把控方面咧，真係無可挑剔啊！老實講，湯底咧喺我先頭講嗰3間裏邊咧，佢唔係最精彩，但係喺火候方面咧，我覺得佢呢度係做得好好。咁佢售價係15蚊，都係細份嚟嘅。好老實講，牛三星呢樣嘢始終係內臟嘅，咁就難免咧對尿酸係有負擔嘅。咁但係咧，大家見到個湯底咁清咧，即使話佢淥完之後咧，係冇嗰啲浮沫喺度，又或者喺煮之前咧，佢都已經係清洗得好乾淨，完全冇嗰啲浮沫喺度喎，真係好。飲到嗰啲湯咧好驚嘅，呢啲完全唔需要有太大嘅負擔。咁啊，再加埋少少嘅鹹酸粒喺上邊，好味啊，好爽口。佢嗰啲血水咧洗得好乾淨嘅。咁喺呢一點咧，我係中意比較拉佢嘅，即係佢咪冇嗰啲浮沫咧。咁但係個湯底咧確實比較鹹。
咁相比之下3間咧，如果講到湯底係最好嘅，我認為真係去到絲書路嗰間啦咁但係如果綜合嚟計，要食個牛三星粉嘅咧，就牛佬咯，即係西華路市場嗰間湯咧飲完啦，確實係唔錯。咁叫牛三星湯，即係其實有湯浸住個牛三星嘅啫就唔係叫你真係飲埋啲湯嘅，好爽口嘅。咁至於呢個時候咧，我繼續食埋呢個腩汁陳村粉啦。咁點解我會咁做咧？第一個就呢啲係擺得太耐擺得太耐咧就浸到老晒，唔好食嘅。咁第二個咧，因為我唔想啲味撈完啦，我落咗少少辣椒油喺呢個位置。佢哋啲辣椒油係好好食嘅，千祈唔好搞亂，好鬼辣嘅。我已經落得太多啦。咁各位觀眾如果對辣椒油辣椒比較喜歡食辣嘢咧，可以試下咁樣嘅食法啦我咧就點到即止好啦。佢個辣咧係好長佢唔會一嚟咧就辣住你條脷，有香味嘅。但係又唔會話好多油，因為有時候咧好多油嘅辣椒油一掟落去就會成碟都係㗎啦，咁搞會太辣咯。但係呢度咧就冇嘅，咁咧就點少少側邊呢度，咁慢慢食就得㗎啦。我慢慢食飽之後咧，再帶大家行埋越秀南路剩低個小部分，以及係去文明里嘅。咁我大概知道係邊度咯應該就係達陽燉嗰度嘅。食完呢個再慢慢同大家去。我又食飽飽啦，好豐富嘅一餐啦。繼續埋後邊行程咧，再講翻先頭講過嘅話題喺呢度，除咗先頭風味館以外咧，仲有呢個彩東美食都係好老字號，大家睇下個門牌就知啊，嗰個招牌就知㗎啦食麵嘅，佢哋呢度係水餃都好似好出名㗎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咁。同埋另外仲有一個又係好出名嘅地方係就喺對面啦。睇見呢個彩虹咧就知道，咦嚟到呢度咯喎。同埋而家好似已經改到冇咁靚，以前咧仲係好靚嗰啲燈喺門口嘅。當然而家呢個時間梗係唔開門啦，邊度有人咁早嚟桑拿係咪？好多年㗎啦，做咗咁嚟到呢度越秀南路基本上就行完咁越秀中、越秀北我肯定唔會去嘅越秀南路呢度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都唔算話傳統意義上嘅旅遊區，但係其實又係好古舊歷史係東山同埋越秀嘅交接嗰個點嚟嘅。以前有火車站啦，即使行到我面前咧，有省圖書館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博物館啦，亦都有美食。佢冇西關嗰種負面啲咁叫亂糟糟咁感覺，但係我好中意呢種感覺㗎。佢冇，佢係好安靜，好多樹木啲人唔會咁急咁嘅咯。我認為咧，雖然唔可以咁講東山區嘅人咧，同廣州其他區份嘅人比起身咧，佢係冇咁心急嘅，唔知點解嘅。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喺前邊往左轉，我哋過去文明路，去文明里睇下。咁喺正前方咧，就係以前嘅圖書館省圖書館大家睇見個路牌都知啦。咁如果一直往前行，咁越秀中路啦，往右轉就去到東華西嘅。我哋都唔去嗰邊啦，我哋往左轉去文明路。如果話越秀南路啲餐廳唔算好多，又或者咁講網紅餐廳唔多咧，文明路就多啦。哇！一隻手指都數唔晒，一隻手都數唔晒。講話網紅店咧，就算唔係網紅店咧，都有不少一路延伸過去德政路，無論食糖水啦、煲仔飯啦、嗰啲燒餅啦，好多好多。喺廣州咧，好似呢啲咁嘅路咧，我最喜歡嘅就係西華路，因為點解咧？之前帶大家去過好多農曆新年期間去過幾個旅遊嘅地方啦，甚至乎連廣州都係，譬如話永慶莊咁。如果冇遊客咧，其實佢係冇乜當地感覺嘅，冇嗰啲話阿姨去買餸諸如此類啦，上下九亦是如此。咁但係西華路咧係比較有趣嘅，就係兩者皆得。嗰啲商戶喺度做生意，既可以佢又做年輕人嘅生意咧，又可以做到本地街坊嘅生意。與此同時，兩者係融合得非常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講到有第二條路喺越秀區我認為咧就係呢度附近嘅文德路、文明路、德政路咁樣嘅。正如我先頭所講，有燒餅啦。榮春燒餅啦，又有百花糖水啦，又有燉品店啦，
就算一啲牛雜店咧，亦都唔會做得太差。又或者其實好出色嘅，但我不是太喜歡嘅桃園美食煲仔飯啦。各位觀眾翻到嚟北京路都玩到夠，上下九又睇過啦，覺得仲未夠深入嘅話咧，可以過嚟呢度試一試。就好似我啱先開始咁嘅線路咁樣，慢慢行下越秀南路先，慢慢行，唔好咁心急食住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過嚟文明路呢度咧又有好多有歷史嘅博物館嘅。呢度係越南青年革命同志會好有歷史啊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以前呢度仲係越南領事館可能我係記錯㗎嚇。好多嘢咧，我係憑記憶嘅啫。觀眾就喺頻道留言同我講點解你唔可以講多啲資料啊？嗱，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咧，啲資料咧大多數咧好多博主都喺網上左抄右抄，甚至乎原封不動連逗號讀埋出嚟。我係好唔中意咁樣嘅，我寧願冇我都唔要咁。除非一啲係我耳熟能詳，譬如起義路、廣州起義路咁，我梗係知道嘅歷史啊。正因為如此，所以我就唔想講太多，輕輕帶過啦。譬如好似先由站堂路咁，我知道佢係一個祠堂，咁但係原來園林咧，我係要上網上揾資料先知。咁點解佢會係祠堂咧？原來佢近珠江河嘛，咁就因此得嚟嘅。你再講下具體位置，對面就已經係省圖書館啦，廣東省中山圖書館。咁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，其實係可以去得到北京路嘅。咁喺前邊斜斜地嗰度往右轉咧，就過去德政北路。咁觀眾要揾嘅咧就文明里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喺網上查過資料嘅，佢因為文明里呢個地方咧，即係我一直認為咧應該係文明路嘅嚇。咁究竟係咪咧？我而家行下先。但喺網上揾資料咧，佢就曾經講過。就話係喺達道路嗰邊嘅，咁我唔知啊。既然係咁嚟到啦，就同大家行行佢，因為咧觀眾嘅留言就係、佢連個里都寫錯字嘅冇所謂啦。佢要揾文明里244號，咁究竟係因為我印象中咧喺呢度嘅文明里咧，其實就唔係好長嘅，好短嘅啫，唔應該會有244號嘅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既然都嚟到啦，睇下先啦嚇。慢慢咧，文明路呢度咧就真係越嚟越多呢啲新嘅餐廳啊，雖未算得話網紅店，咁但係咧都係有廣府味道嘅美食，無論從裝修到佢哋嘅食物嘅出品啦，都係譬如話呢個牛腩豬腸粉咁啦，咁19蚊一份咧，呢啲做到好似好新派咁嘅甜品，賣下咖啡啊咁咯，18蚊一杯咖啡合理啦，賣下啲曲奇餅啊，一盒盒嘅餅乾啊咁咯。同埋咧，其實而家應該冇咗啦，係啊冇咗。以前咧，我好中意食一間餐廳咧，食雞粥嘅咧就喺對面㗎啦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，我要考會計師牌咧，即係就係嚟呢度温書。温完書咧嗰陣係冇錢，咁啊點辦咧？就喺嗰度食粥㗎啦，仲要係食平嗰種啦嚇，貴嗰啲都食唔起嘅。我哋繼續行，再往上少少咧，就已經係西關省城瀨粉。雖然咧幾間瀨粉鋪裏邊咧，我就唔係太喜歡佢，但係其實好出名㗎嚇，就係呢一度啦嚇。同埋人哋都係有米芝蓮嘅，咁米芝蓮唔係傻嘅嚇，咁即係呢度嚇，仲要2塊牌添啊！老西關瀨粉，記住個名啦，就係呢一間。咁相比起西華路同埋寧記咧，咁我老實講，我係更喜歡嗰兩家嘅嚇。至於對面依家就變咗東川飯局同埋咖啡店喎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就係德政路啦。咁喺嗰度一路行到盡頭咧，仲會去到龍港所地鐵站嘅。咁講話食燒餅啊、煲仔飯啊，就喺呢條路過。今日我哋唔過啦。如果仲有胃口嘅話咧，其實依家我可以食一兜百花甜品嘅喎，食碗綠豆沙都好喎嚇。嘅嘢食到咗就係呢個冰凍綠豆沙，咁天氣熱食就好啊！尤其咧廣州嘅夏天咧話嚟就嚟㗎啦嚇，唔似冬天嚟極都唔嚟嘅。
咁佢售價係13蚊嘅。咁嗱，實話實說嚇，如果講到本地人咧，其實就好少嘅，真係都係遊客居多。咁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，因為你唔喺廣州住咧，你喺廣州住真係冇必要，大把選擇啦嚇。但係如果你係作為一個遊客嘅咧，其實我覺得試試又不妨嘅。喺前面一直行就係北京路啦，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就已經可以去得到德政路啦。咁老城區咁啱又過到嚟呢度遊玩，試試佢啦。先排除所有嗰啲偏見先，其實佢最大嘅優勢係咩？選擇多，非常之多，多到係日日嚟食一款都有排食嘅，可能食幾個月嘅啊。咁綠豆沙佢又可以mix 出好多唔同嘅配搭出嚟啦，凍嘅、熱嘅、落湯圓嘅諸如此類啦。咁如果係鳳凰奶糊又有，總之好多啊，大中小，咁價格唔平嘅，但係咧我知道咧嚇，亦都有一啲同佢名差唔多嘅，但係就只此一間咯嚇，只能講到咁。如果大家過到嚟呢邊咧，行到攰起，咁食碗綠豆沙係幾好嘅嚇，夠冰凍啊嘛。其實如果你哋去到冬天唔係夏天先翻嚟嘅話咧，天氣熱啊，食碗綠豆沙好。單如此喎，佢仲有海帶㗎嘛嚇。呢條街咧係有好多甜品鋪啊、糖水鋪啊。對面有一間咧名記。如果咧天氣好熱嘅時候咧，我會推薦嗰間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係冷氣超勁嘅，係超勁嘅。食糖水都係怕熱嘅啫嘛。咁另外咧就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鏡頭睇唔到啊。就有間仲叫做玫瑰，咁亦都係其中一個選擇。但係嗰度咧就地方會細啲，但係嗰度咧就係食芝麻糊好啲嘅嚇。杏仁露好似都唔錯，杏仁露呢度都幾好，食飽飽繼續行，成個人涼爽晒。咁我會沿住呢個方向繼續往北京路嗰個方向行過去嘅。咁呢度老城區亦都係好多美食㗎啦，先頭都講過。即使喺呢度行過去咧，都係有好多㗎啦。對面已經有牛三星湯，同埋對面個張記菜館，一路都想同老婆試嘅，不過冇機會嘅。後邊都仲有幾間，譬如好似係叫做一廚啊，係啊，都係唔錯㗎嚇。即係對面呢個銀記腸粉啦，咁之前咧喺群組度有觀眾同我講過，話銀記腸粉大不如前，如何。咁首先咧佢係好知名啦嚇。咁第二其實我咧就中意華輝多過銀記嘅。咁但係至於講到話人哋唔好咧，就未至於。但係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佢有好多鋪頭咧都係加盟嘅嚇。咁加盟咧有時候未必能夠將個品質把控得咁好啊。咁但係呢一間咧係做咗好耐嘅嚇。呢一間啊，又或者翻到去文昌北啊、下九路啊嗰幾間咧都可以試。至於北京路嗰啲咧，就我覺得咧，如果去華輝好過啦嚇。咁大家就要識分啦，銀記咁係好食嘅嚇，係好食嘅。本地客就應該唔係好容易接受得到佢，但係如果你係嚟自外國嘅，譬如話你食過美國嘅粟米腸粉咧，咁你就會覺得佢好食㗎啦。係啊，有觀眾同我講過話喺美國都有銀記，不過咧係食粟米腸粉嘅咯。咁我同個老婆講完之後咧，佢都大為驚訝嚇，粟米同腸粉都夾嘅咩？係啊，夾嘅，原來係。講我哋繼續往前行，睇埋最後嗰部分，睇下揾唔揾到觀眾要揾嘅地方。不過好老實講，我都係打定輸數㗎啦，因為咧我純粹諗住過嚟食碗糖水啊，搭單過嚟睇下嘅啫。咁上一集同大家講過咧，喺起義路、北京路附近咧，咪好多啲騎樓嘅。嗱，呢度又有啦，而且呢度係特別闊㗎。喺廣州嚟講咧，一個呢度啦，第二個就係行過去少少。德政南嗰邊咧，嗰啲騎樓咧條路係好闊嘅，即係如果大膽啲咧，揸車都可以入得到嚟嘅，係嘛？唔似話翻到去荔灣區嗰啲咁窄嘅。咁再嚟前邊咧已經見到兩樣嘢，第一個咧達陽原味燉品，咁又係其中一個廣州老字號啦，好多遊客對佢趨之若鶩。第二，我今年第一次見到地下呢樣嘢喺地下，就係呢個，就係呢個啦。早排已經見到喺樹上邊有㗎啦，咁但係跌到落嚟地下咧，今年係見到第一個咯。至於我認為嘅文明里咧，好似喺呢度嘅，但係睇咗先嚇，都係打定輸數啦，已經輸咗啦。嗰度寫住太平坊嚇，好明顯係我記錯啦。而且正如先頭所講，冇理由240幾號會入得到嚟呢度嘅，係咪？
咁啊好啦，嗰、個留翻下次再去幫觀眾睇啦嚇。繼續往前行啊！呢、個如果講到美食推薦咧，作為如果係一個遊客咧，都可以試下嘅。1983年9月喎，係咪？即係爭啲老過我咁滯㗎啦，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幾真材實料嘅。咁啊試下啦，20零30蚊一兜啦嚇。我當然亦都有平有貴。嚟到呢度咧，再往後就已經係北京路，同埋再繼續往上咧13中嗰個方向嘅。咁喺前邊一直行咁啊，可以往右轉就去到北京路嘅。喺呢度過去大概係慢慢行，好自由咁行咧，10分鐘到啦。再嚟，大家睇唔睇到對面有九爺雞？嗰度係食飯盒嘅。我唔係要推薦呢個地方食嘢，而係再往前行少少咧，有個蛋撻鋪嘅。過到去再同大家睇下嚇。咁之前咧喺荔灣路啊，又或者係永慶坊附近啊，都有佢哋嘅分店嘅。咁嗱，通常我哋食蛋撻咧，廣州咧其實唔差嘅做得，因為咧有啲鋪頭咧，佢係會有自己嘅焗爐，一有焗爐唔難食㗎啦啊！蛋撻呢樣嘢一定係食新鮮㗎嘛，幾靚幾好都冇用，如果係唔新鮮嘅話，咁佢呢度咧有焗爐好新鮮，啱好俾個巴士遮住嗰個位置，就係叫家樂蛋撻喎。可以一試啊！佢大概應該係3、4蚊一個啦嚇。我話懶啦，唔過去啊！大家如果經過呢度附近嘅時候咧，喺文明路啊附近行啊，行北京路嘅咧，就可以過嚟文明路呢度揾好嘢食。嗱，啱啱睇到家樂蛋撻喎。點解我唔過去咧？因為我驚過到去又想再買嚟食啊！我而家已經好飽啦，中午都唔使食㗎啦嚇。而家啱啱好過咗10點，就係對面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影片囉囉嗦嗦又同大家講咗一集啦。咁啊，既作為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地方也好啦，又自己又食下啲地道小食啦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過到嚟呢度，咁嗱，各位觀眾，如果有你想我幫你揾嘅地方咧，喺我任何一條影片留言，咁我會盡快滿足你嘅。咁啊，因為我手頭上咧仲有好多未滿足的願望，咁會慢慢去完成的。咁啊，各位觀眾啊，下集見啦 ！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，拜拜。